嚟到神州兩網環節，我哋同中國研究專家馬天榮傾啦。馬 Sir 你好，你好。咁尋日內地股市咧就破解咗呢個黑色星期四嘅魔咒啊！咁尋日節目啦，我哋同大家播過呢個我站在中石油48元之巔嘅中石油之歌啦，大家聽到股民嘅吶喊啦。咁啊幾隻嘅重磅股咧，包括咗中石油都做翻好啲喎。內地嘅股市跟住個走勢會係點咧？係啊，其實我哋尋日都提到咧，就嗰個整體嘅表現咧，就好視乎咧係中石油嗰個股價咧究竟升定係跌啦。咁就正如你啱提到咧，就係尋日咧係中石油咧終於連跌咗8日之後咧，就尋日咧就有一個咧就比較明顯啲嘅反彈啦，係上升咗2.8%。咁亦都係帶動咗其他金融股就向上嘅。咁如果從技術走勢嚟睇咧，因為上一次個牛市嚟講咧，整體咧就未試過咧跌穿過咧係5240點呢個5個月個平均線嘅。咁如果咧今日能夠上翻呢個位嘅話咧，後市咧就當然咧就係可以繼續咧再向翻呢個6000點之前個高位咧進發。咁但係咧就如果咧就上唔翻呢個位嘅時候咧，其實後市咧仍然咧係比較反覆嘅。咁我哋睇翻咧，尋日成交方面咧，雖然咧係增加到咧係接近1200億啦，就比較早之前嘅700幾億、800幾億多。咁但係如果我哋比較翻之前嗰個位嚟睇咧，係嗰個成交嚟講咧，仍然咧係未可以講話係配合到嘅。我哋睇個成交就唔係好配合到咧。其實琴日個反彈原因咧，除咗話即係外圍做好啦，同埋港股升咗咁多啦 ，AH 股個互動效應之外咧，都有啲即係好啲嘅消息，好似保險股啊又走出去啦，同埋航空股咧都又有啲收購傳聞喎。係啊，就睇得到咧，就尋日咧，除咗中石油咧反彈啦，中石化咧差唔多咧係升停板之外咧，我哋睇得到咧就其他幾隻咧就金融啊同埋呢個保險股咧都係做好嘅。咁單係咧係呢幾隻咧嗰個成分比較大嘅呢個股份咧，都淨係貢獻咗嗰個上證綜合指數咧係接近120點嘅，係整體嘅接近200點嘅升幅裏邊咧係佢佔咗差唔多咧係80%左右到嘅。咁另外咧亦都係咧大家咧就一每去到呢個時候咧就諗起咧明年1月1號咧將會咧係兩稅合一啦。咁有關嘅消息咧又開始咧係趁個好市嘅時候咧就入市咧就炒高嗰啲銀行股啦。咁同時咧就你提到嘅呢個平安保險方面啦，因為咧佢用18.1億歐元咧就入股呢個富通集團啦，咁就顯示到咧佢哋向外擴張啦，咁而亦都帶動咗咧係所有嘅保險股咧亦都做好啦。咁有關呢個航空股方面咧，其實我哋喺星期一嘅節目裏邊咧亦都提到咧，就係一個人民幣升值咧係亦都令到呢個航空股咧有一個咧繼續咧係呢個低空飛行嘅一個力度喺度。咁而喺尋日咧亦都係市場上因為傳出咧東航咧係會俾呢個咧係國航嘅母公司中航集團咧係可能咧係出更高嘅條件咧係去重提收購嘅事宜嘅。咁而令到咧就有關嘅航空股咧亦都喺咁嘅收購合併嘅消息憧憬之下咧係帶動到咧國航啊、東航啊同埋另外兩隻航空公司咧就海南航空同埋上海航空公司咧都係漲停嘅。咁而南航本身咧亦都接近咧係升咗9%嘅。咁我哋又睇下新股方面啦。咁保險股咧，太平洋保險集團咧就會以先 A 後 H 嘅方式啊去集資嘅。咁就係繼中鐵之後咧，第二隻以呢個方式上市。係啊，就我哋睇到咧，就因為咧就係平安保險咧，就同埋中人壽方面咧，係尋日都方面咧都有一個強勁嘅反彈啦。咁如果參照翻佢哋咧，就係上市時有個招股價同埋嗰個PE咧，就估計咧呢個太平洋保險嘅 A 股咧，應該咧可能喺20蚊以上㗎。咁如果呢個發行咧係順利嘅話咧，係亦都可能咧會導致到國內咧今後咧都係會採取嗰個先 A 後 H 個模式咧就係嚟做。咁同埋我哋睇得到咧，就從呢個平保啦同埋中人壽嗰個業績睇得到咧，就其實咧大家都對嚟緊嗰個保險業嗰個景氣咧都有一個憧憬喺度。咁雖然咧係咁講咧，但係咧我哋睇得到咧，如果咧就係呢個太平洋保險咧就跟住喺呢個國內咧星期一咧就會咧係審批佢發行10億股嘅事宜啦。咁而接住落嚟咧係喺星期一咧亦都係有中鐵咧就係正式上市嘅。咁佢今次咧就以嗰個上限4.8咧就招股啦，就集資係224億嘅。咁而接着落嚟咧，亦都有咧係中海集運啊，同埋中煤能源等等。咁所以咧係其實嚟緊呢個上市集資嘅壓力咧都幾大。咁所以咧就呢個國內嗰個 A 股個市場咧就其實咧就好咧睇嚟緊嗰個資金方面咧可唔可以咧承受咗咁多嘅 IPO 集資嘅壓力喺度嘅。嗱，咁我哋又講一講咧中投嗰個發展啦。咁中投有入股到咧中鐵㗎。咁而家咧其實呢個
國家外匯投資公司中投咧，佢係想為一啲即係龐大外匯儲備揾啲回報好啲嘅投資機會嘅。其實有啲咩目標咧？佢有啲咩對象而家見到咧？係啊，就我哋睇到咧嗱，平保咧都話要走出去啦。咁而中投咧就係喺為咗咧就舒緩國內嘅過多嘅外匯儲備咧。咁當然佢嘅投資咧一定要向外嗰度咧係發展啦。咁今次咧就係第一次咧係繼呢個投資黑石之後咧就買呢個中鐵咧用1億美金啦。咁但係咧就劉繼偉講咧就係目前咧佢哋因為咧要面臨咧就係嗰個每半年咧就要付一次利息嘅壓力嘅。咁所以咧係佢哋一定咧要做一個咧係好長遠嘅一個部署咧去投資嘅。咁暫時咧仍然咧就係佢哋咧就係搭建緊呢個平台啦。咁以金融產品嘅組合咧將會做投資為主嘅。咁佢哋話咧就希望咧就打陣地戰，就唔係咧係打啲游擊戰咁樣樣嘅。咁所以咧暫時嚟講咧都仲未有大規模對外嗰個投資計劃喺度嘅。嗱頭先馬 Sir 你講到咧話，即係而家都好似要測試個市場，究竟可唔可以即係承受到咁多新股資金解凍咧？咁下個月其實係一個高峰期嚟嘅喎 ，IPO 解禁嘅高峰期，規模有成1000億咁多啊！係啊，就我哋先有提過咧，就尋日嗰個其實咧某種意義上嚟講咧係一個技術性嘅反彈啦。我哋睇得到咧，佢嗰個成交方面咧仍然係比較少嘅。咁而咧我哋亦都要咧唔好過於咧就係即係尋日咧有一個強勁嘅反彈，就以為咧可以咧繼續咧就長升長有。咁我哋睇翻咧，其實下個月咧就係即使其實就下個星期開始㗎啦。咁就嗰個 IPO 嗰個解禁嗰個高峰期咧就已經係到㗎啦。咁因為咧12月份咧估計有接近35億股嘅呢啲股改啊、IPO 啊同埋增發嘅股份咧就會解禁㗎啦。咁所以夾埋咧，總體個規模咧係超過咧係1300幾億嘅。咁特別係咧，大家要留意咧，就係萬科 A 股咧嗰個解禁嗰個規模咧係最大㗎。咁佢嘅大股東華潤咧係揸咗佢接近咧係2億4千萬股㗎。咁嘅總值咧差唔多有成77億咁多啦。咁下個月解禁，咁如果萬科 A 股咧佢受呢個影響嘅時候，佢嘅升跌咧都對整個深圳嗰個成分股指數咧嗰個影響都比較大。咁與此同時咧，我哋亦都睇到咧近期開始咧已經咧係有陸陸續續咧啲橫條嘅陰影咧又會湧現啦。咁我哋睇到咧今日上海咧係已經正式宣布咧會徵收個土地嗰個使用稅啦，亦都係包括埋咧就出租屋嗰啲都要咧就徵稅㗎。咁佢個納稅咧就分6個等級啦。咁最高咧就去到咧係每平方米30蚊。咁而統計局方面咧，亦都發表咗佢個經濟景氣預警啊，係連續3個月咧都係咧顯示係黃燈嘅，即係話咧係進入嗰個偏熱嘅狀態。咁特別係咧工業生產指數啊、城鎮收入啊同埋嗰個 CPI 個數字咧，係大家咧都認為咧已經處喺一個咧偏熱嘅狀態裏邊嘅。咁另外咧，我哋好快咁啊睇埋呢個個別行業啊，就係煤炭股方面啦，咁琴日全線上升嘅，係咪有啲咩好消息咧？係啊，我哋睇到過往嗰幾日咧，煤炭股咧就率先咧就做一個咧好強勁嘅反彈啦。咁亦都睇到咧，發改委尋日咧就出咗中國第一步嘅叫煤炭產業政策㗎。咁喺嗰個政策裏邊咧，佢就建議咧係將會咧中國建立咧13個大型嘅煤炭基地㗎，希望咧就提供嗰個煤炭嗰個供求啦。另外咧，佢哋估計咧就因為喺未來15年裏邊咧係佔一次嘅能源嘅消費咧，其中煤炭咧係佔咗總體嘅70%㗎。咁所以咧，佢哋希望咧今後咧係煤炭業咧就做一個整合嘅。咁特別係咧希望啲煤炭業咧就一條龍咁做，即係除咗咧開採煤炭咧，亦都要做埋電力啦，亦都自己興建鐵路啦，係港口等等咧，然後一體化經營啊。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相信咧龍頭股咧就肯定咧就會受惠。特別咧喺呢個13個大型煤炭基地裏邊咧有業務嘅神華啦、中煤能源啊、兗州煤業等等咧係將會咧就受惠嘅。都係揀翻啲龍頭股嘅。咁好啊，唔該晒馬 Sir 嘅分析啊。神州兩萬環節到呢度。